you，thank you。好啊，我哋攞啲橙落去食啦。好啊。係，我哋攞啲橙落去食。揀橙，揀橙。揀花皮啊，揀花皮啊，係啊。抌落呢個係咪你個頭先？因為抌落呢個唔係，呢個唔係我用的。攞落去咩話？呢啲咁快㗎？夠幾多？呢個應該夠錢，應該要攞落去。呢個夠快。呢個攞呢啲啦。試下呢個，你睇下。就攞啲冇咁靚嘅係。咁樣。攞落去。就係要睇下一啲靚同一啲唔靚。唔係啊，俾嘢針咗嘅嚇，可以試下嘅。啊呢個都好啊，呢個。拎走，轉頭俾我翻嚟啦。好啦好啦，好，好啦，攞3個試下先啦。你揀多個啦，俾你揀多個啦，咁辛苦。係啊。我揀俾同學。哎，好啊。喺同學又容易揀啦，花啊爛嗰啲咧。揀個靚嘅同學唔同我哋呢個。我成日都掛住同學喎。我哋2個啦，好啦，擺喺呢度，好，同學就好啦，一齊食。 2個得啦，你真係求其俾2個我得啦，我哋食我啲。佢哋羨慕我可以過嚟啊，阿媽唔俾佢過嚟啊。係啊。哦。家姐。